港姐是香港一个象征美丽和智慧的文化符号，很多女仔都将参选港姐当作进军娱乐圈做明星的捷径，但是亦都有不选择娱乐圈的港姐，譬如是她翁家穗97年三料港姐冠军。今日我哋为大家带嚟佢美丽人生中嘅一日。今日系翁家穗嘅大日子，因为呢个系佢被聘为东华三院董事局总理嘅就职典礼。朝头早佢就以一身干练嘅西装造型到位，宣誓签约。佢一丝不苟咁接受呢个新使命。今日咧就荣膺你我哋呢个董事局嘅总理，心情点样啊？都好兴奋啦，系第一次咁，因为东华三院都系喺香港最悠久历史嘅一个志愿机构啦，百几年光绪嗰种，哇，好犀利啊！咁你同东华三院嘅呢个缘分系点样建立起身嘅咧？今届嘅主席，我哋主席啊黄元志先生，佢邀请我嘅东华三院，佢就因为有教育，又有医疗啊，又有老人院嗰啲，就有好多唔同范畴咯。你从事呢个公益嘅活动，你最大嘅收获系乜嘢？帮助人系一个好开心嘅事啦。除咗系可以帮助人之外，自己都可以学到好多嘢，见识到好多唔同嘅事物咯。咁先生同埋屋企嘅仔仔会唔会支持你嘅工作咁样？好支持佢哋，好支持。今日都有你，今日都有你。咁讲到仔仔啦，你肯定属于我哋嘅超级辣妈啦。咁作为一个自己风华绝代嘅女人，同埋又将仔仔教得咁好，点样做到嘅？有咩武林秘笈可以教俾我哋？有一段时间咧，好严嘅。咁大家關係都有啲唔係咁好啦。咁後屘我就都開放啲咯，咁俾佢自己自由選擇咯。咁但係自由得嚟咧，你又要有啲規範少少咁樣，譬如有啲嘢引導下去咯。咁佢依家差唔多可以到拍拖嘅年紀未啊？最好唔好住啦。最好唔好住。接受完我哋嘅專訪 ，Regina 又匆匆趕住去準備下個重頭戲。原来晚头黑是东华三院董事局换届的联欢晚宴，现场星光熠熠。作为新任总理的 Regina 换翻一身大红色华伦天奴晚礼服，华丽大气。虽然忙到不得之了，但系仍然贴心咁拉咗两位闺蜜嚟同我哋倾偈。喺我身边就是美女向海南小姐同埋黄淑玲小姐，都是我好朋友嚟嘅。佢真的很热心公益嘅，因为即系我知道佢除了是东华三院啦，咁其实之前就维纳集又有啦，咁又有做海洋公园嗰一个嘅community 保育基金，佢系出钱出力嗰种嚟嘅，系啊。我好开心啦，因为 Regina 咧入咗个 committee board 啊，所以我好高兴今日特别嚟同你庆祝。咁真系同学嚟噶，大学同学。一定要而家就一定要多多支持 Regina 嘅东华三院啦。好啦，相信有家人同埋咁多好友嘅力撑 ，Regina 一定可以完美咁升任新嘅职务。好多人可能会认为佢好幸运，但系喺跟拍完佢呢一日入边，圈圈充分感受到佢完美人生更在于佢嘅善良、努力同埋情商。希望将佢嘅正能量分享俾每一位希望更好嘅你。